淪落嘅日子啦，喺加多利山就要離開啦，因為業主收翻層樓啦，唔再租俾我啦咁份工就冇咗啦，咁就要開始賣表啦，賣晒我啲鑽石啊、勞力士啊、車啊，咁揾地方搬啦，要揾地方搬。嗰陣租咗紅磡海運軒啊，唔可以一下子跌落嚟嘅，慢慢跌。所以啲人成日造型就錯咯。你而家折墮咯，揸人周身債要換晒啲衫㗎。我話揸人周身債點會突然間啲衫冇做嘅啫？買落㗎嘛。咪咯，黐撚線！造型啊，嗰啲美術嗰啲買埋嚟，講下咩叫做揸人錢先。因為你成身本來係 Issey Miyake 嘅，咁你而家好啦，突然間揸人錢啦，咁唔通唔着啊？嗰件 Issey Miyake 嗰件西裝唔通買嘅咩？都冇人貨係買嘅嘛，大佬啊！咁你嗰對同湯眉仔同款嘅巴黎世家波鞋都未必咁快賣到㗎嘛？揸人錢就淨係炒撚住個頭，吹下個頭都唔使好多錢啫。有時我一講呢節度就好笑嘅。我嗰時開始寫 Yahoo blog，咁開始就聚集翻一啲人，其中最帶起得我心嘅就係一個 fans，佢就話：你而家咁唔掂，不如你揾翻你個上司啦咁樣。佢去板橋嗰度有個閉關喎，去唔去望下咁樣？好喎。咁於是乎我就同我老婆揾咗佢，咁跟住佢就俾咗啲功課我做。今次我唔覺得打坐好撚悶，我覺得咦幾好喎。咁跟住我就每日都做，直至到而家，甚至乎而家教添，唔止自己學，仲教埋添打坐。